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o，想唱歌好聽，但係成日覺得自己把聲唔夠靚。今日教你一個超簡單嘅練聲方法，只要堅持10日，你把聲就會有明顯嘅改善㗎啦。首先，我哋要練嘅係5個元音 R、A、E、O、U。咁我哋喺呢5個元音前面呢，加多一個 M 喺前面，就變咗做媽咩咪摩姆。咁跟住我哋試下唱咯噃。媽咩咪摩姆。咁喺唱嘅時候咧，記得唔好太誇張，係啦，個嘴型咧唔需要話擘到好大，咩媽媽咁就唔啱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第二樣嘢要留意嘅咧，就係喉嚨咧唔好撐得太大啦，好似咁樣樣。媽咩咪媽媽，咁亦都唔好太細喎。媽咩咪媽媽，咁我哋咧攞一個中間嘅位置，係啦，輕輕打開入邊內口腔，然後咧媽咩咪媽媽，而外面咧嗰個又唔可以太大啦，媽咩咪媽媽咁又唔得啦嚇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太扁嘅話咧，太細嘅話又會媽咩咪媽媽，又係唔好聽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全部咧攞個中庸之道，媽咩咪媽媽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一路唱上去咯喎，媽咩咪媽媽。咁我哋一路唱上去，然後就再落返嚟啦。堅持練習10日，咁你嘅聲音咧就會比而家好10倍以上。如果你想學更加多唱歌技巧，歡迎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。咁喺 WhatsApp group 入邊咧，我哋會有獨家嘅唱歌 tips 啦，亦都會有導師即時解答你嘅問題啦，同埋最新嘅表演啊，或者係比賽嘅資訊都會喺嗰度發放。快啲加入啦！下一個 K 房歌神就係你啦！